各位觀眾大家好，又嚟到我哋電影文化中心香港嘅網台節目《香港氣味》嚇，亦都係由我 Eric 同埋 William 係啦，咁兩位做主持啦，咁樣咁亦都嚟到呢一個專題，其實都延續翻我哋上兩集講嘅專題，我哋話一個好大嘅題目，就係講話電視點樣影響到我哋個電影，因為呢個題目呢，我諗今日嚟講即係覺得，乜電視仲有人睇嘅咩？你會唔會喺屋企睇電視？而家坐定嘅話，多數係我父母親睇啦，多數都係咁啊。佢哋睇咪有時及一及而家究竟電視做緊乜啦咁。同埋你覺得佢睇得多唔多？即係例如睇幾個鐘嘅，但係你會覺得佢睇得多唔多？佢哋可能一慣咗，我啲父母都係仲真係睇好多喎，都睇夜晚啲黃金時段都繼續睇嗰啲幾線劇集咁，我覺得。因為咧，其實我諗而家一般，我記得即係基本上唔好講而家，因為以前咧就係通常咧，肯定放工翻屋企一定係開着電視，因為我諗好慣嘅，即係唔好理其實冇嘢睇都好啦，開着都好，咁跟住咧就去可能換衫啊，跟住煮飯啊，總之有啲聲，因為其實好通常有啲人其實未必一定係睇嘅，其實聽聲，跟住新聞啊、天氣啊一路嚟，所以我唔因為我嗰陣住嘅地方以前係住得比較狹窄啲嘅環境，我嘅印象比較深咧，嗰時咧其實係聽到對面嗰啲新聞嗰啲音樂啊，天文嗰啲咩天氣先生啊，跟住一路咁去到幾線劇集啊咁樣啦。咁我覺得嗰個模式一去到大約我諗係10點零11點咁，跟住開始熄電視，跟住啲人就瞓覺咁樣。咁我諗呢個係比較早期，我哋講緊未有呢個手機年代啦。即係以前就係即係睇完《歡樂今宵》就瞓覺，多數聽嗰首咁嘅晚安歌，跟住就瞓。係啦，咁但係後期少少都會可能會睇埋有晚間新聞，或者再後期就係甚至係12點幾1點，我哋話而家無線。喺大時代即係好開闊嗰個市場啦，一個深夜嗰個劇場等等，即係我覺得嗰個模式我記得以前都幾長期係咁嘅，所以我覺得都有趣。其實我自己咧就點講咧，我而家就真係好少坐定定睇電視嘅，但有一段時間都會嘅，即係都會即係一翻嚟都可能會想睇電視咁樣啦。咁啊，所以甚至以前嚟講甚至啲隔離咗係咁開啲電視聲聽到晒，你知以前啲人開得好大聲咁啊，咁所以我覺得呢樣嘢真係個模式係唔同。咁我係講緊而家咁啊，電視好多人可能已經都唔再着迷啦，甚至乎可能咁我哋上翻網即係重睇或者手機翻睇或者點樣都好啦。咁但係你要擺翻落嚟70年代、80年代咁啊，電視都相對係新興啦。其實嗰時係好多關注。我哋揭翻例如電影雙週刊或者咩大特寫或者號外咧，其實好多時評。呢個時評我諗今天都冇乜人想評。評嗰啲可能最多咩日劇啊、韓劇啊、美劇啊，但係真係冇乜人嗰時係好多係評我哋講緊無線啊、麗的係啊，嗰個真係視評係好蓬勃嘅。我記得都有幾個係特別多寫視評嘅，例如晴雨咧，即係都係早期影評人，都好多寫視評。咁所以我哋都覺得有啲今非昔比。所以呢個回顧，如果大家有聽住我哋上兩集，都會覺得哇，都係同而家即係相差太遠。同埋亦都帶動嗰個即係我哋個粵語流行曲嗰個潮流咯，嗰個主題曲嗰度，因為真係嗰陣時嗰啲顧嘉輝啊、黎小田嗰啲主題曲嗰啲前奏一聽咧，即係嗰啲師奶咧即刻會洗下菜會突然彈出嚟，做啊睇一睇。係啊，所以我諗亦都點解佢哋近即係講緊或者10幾年前嗰陣咩輝煌演唱會，其實所謂輝煌嗰批名曲好多都係嚟自嗰啲咁嘅即係劇集啊嗰啲，或者係近1-2年盧國沾先生出翻嚟都係好多係麗的啊。所以我覺得其實互相影響，即係我哋而家只係講其中一部分，就係電視點影響電影。其實流行曲同我哋電影或者同我哋嘅電視都有關，所以個流行文化其實係互為影響咁樣。咁我哋上一集其實已經講到好多70年代可能初期、中期一啲嘅係啦。咁我哋 EYT 例如阿茂或者大鄉里或者其他嘅一啲系列。咁我哋今次就講去到70年代後期或者80年代初嘅情況。咁其中咧，我諗阿邊個William 其中一個都係算唔算偶像啊？都係嘅。嗰個我諗咧其實都幾重要，其實亦都係由電視先㗎嘛。咁啊入到嚟呢個電影圈，亦都係成為我哋話都好重要70-80年代重要諧星。喂，不如你由你介紹。佢就係我諗繼許氏兄弟之後咧，就第二位可能係第二位啦嚇。咁就電視諧星，即係入侵呢個電影圈咧，我諗就係呢個吳耀漢啊，我哋嘅 Richard Uncle 啊，咁樣而家就已經係咁啊，甘草嚟嘅，甘草啦。咁咧佢就其實喺早期已經係有客串過雙星報喜啊嗰啲節目㗎啦，即係許氏兄弟。佢喺英國本身喺英國讀書啦，咁跟住翻嚟係啦，翻嚟呢個香港啦，咁跟住就入咗呢個 TVB 嘅。係啦，佢其實最早期喺大銀幕亮相，其實就係許氏兄弟嘅半斤八兩啦，我諗係早期啲。跟住就開始咧，又有啲有做嗰啲
即係因為跟住半斤八兩咁啊，有同阿許冠英做呢個發錢寒啦，咁樣其實都有啲知名度㗎啦。係啊，其實一路睇到落去咧，其實佢係即係一路咧就演緊喜劇嘅，佢最主要係一個喜劇，因為本身你大家知佢樣本身都好滑稽嘅樣啦，咁樣咁所以最初就同許氏兄弟，甚至佢個風格都有啲似，有啲似，即係你會覺得係有少少例如許冠英佢都或者係許冠文嗰個風格。咁但係跟住嚟講，我哋話佢同電視其中嘅淵源就係一個節目喎，就係呢個點止咁簡單啊！就係76年嘅，咁咧就係呢個節目咧，其實咧就聽到名咧就知咧，如果各位較為上年紀都知咧，其實呢個一個係維他奶，維他奶嘅一個，因為嗰陣時叫做點止汽水咁簡單，係啊，一個 slogan 嚟嘅。咁就呢個應該係嗰個贊助嘅節目嚟嘅，咁啊變一個搞笑嘅節目啦。咁樣就第一輯咧就係吳耀漢做呢個主持啦。咁跟住咧，其實之後咧繼續咧，不過我哋等陣先講。第二輯就係蕭芳芳主持嘅，咁咧就佢兩個都係因為呢個節目咧就係由電視約到去呢個電影咁樣咯，係。係啊，咁如講到啱啱又都補充翻，啱啱頭先 William 提到咧，即係話吳耀漢最初係演許氏兄弟嘅喜劇，我都諗起許氏兄弟一套喜劇其實都同電視有關。咁佢就係賣身契1978年嘅，因為講緊嘅就係呢個電視台。即係其實佢係啦，亦都係想跳槽係嘛？呢個許冠文咁咧，中意就係想盡辦法想攞翻嗰張賣身契。咁所以呢一個，但係亦都係一個比較上我哋話可以見得到當時即係電視嗰種蓬勃，於是引入成為咗一個電影嘅題材嚟嘅。佢又唔知咩鼠台貓台啊，跟住咧又咩有啲遊戲節目啊，係啊，好似玩呢個花王俱樂部啊咁嗰啲啦，即係咩大搏殺遊戲咁啊嗰啲。咁有啲咩好似升降咁好似，即係呢啲我覺得係一種好諷刺當時一啲我哋話係70年代嗰個電視台嗰個競爭風雲啦。咁當然啦，你睇翻即係哪怕佢啲電視台本身自己都拍翻一啲講翻電視台嘅嘢啦，即係例如麗的都有咩電視人啦，係啦，即係誤會佢哋做嘅呢個監製咁樣都揾到好多人做等等。咁啊提到吳耀漢啊，咁呢一個後期去到80年代，當然五福星啊，其他個都發光發熱啦，都唔使我哋再多講。咁另外頭先你都提到啊，就係話點止咁簡單咧，其實仲有另外一個就係蕭芳芳，係啦，咁啊芳芳姐，咁佢嚟自佢入邊其中嗰個節目一個趣劇嚟㗎嘛，咁就係出咗一個我哋今天都好傳頌啦，就係林亞珍。咁林亞珍去到講緊係咪應該講緊2000幾年，即係韋家輝嗰套咧，係啦，都揾到係啦嗰套嘅係咪賀歲片？賀歲片咁都揾翻阿張柏芝係去演繹翻呢個咁嘅林亞珍角色咁樣，我諗大家都有啲印象。咁就係呢一個林亞珍角色。珍珠嗰個珍係啦，主題曲。咁呢個林亞珍呢，我覺得首先其實淨係單從佢形象芳芳姐呢個演技，我諗都值得大家有排講啊。因為我覺得佢特點就係大家認識嘅蕭芳芳，其實由童星做起，由演國語片、語片做起，咁一路去到60年代，我哋話同寶珠嗰個鬥，我哋話嗰個玉女，我諗大家好多嘅資深嘅影迷都會知道。咁但係我覺得林亞珍，我哋今日如果我哋再檢視翻芳芳姐嗰個從藝嘅歷程係好有突破，因為大家諗翻嗱，芳芳一直都係以玉女靚女形象，咁但係林亞珍喺一度，如果大家睇到形象知啦，即係一個咁嘅冬菇頭，一個好深近視眼鏡，咁一個咧一件咁嘅永遠嘅格仔衫，又好靚，老夫子咁，係啦，其實有啲老夫子，有一把咁嘅長嘅遮，咁你會見得到咧，呢個打扮咧又係好明顯掩蓋咗所謂話一啲性別特徵啦，一個中性打扮啦，同埋好瀨啡啦，咁又話佢好似喺美國啊讀咗好多書翻嚟，但係又冇人請喎，但係讀咁多書又，咁啊好失業嘅咁啊，咁但係呢個同埋我覺得呢樣嘢其實已經好反佢個玉女形象，已經同佢個靚女形象好唔同。咁但係當然亦都反映翻，即係我哋到70年代，即係整體女性可能你嗰個教育水平高咗啊，咁啊等等原因。同埋我覺得另外一個特色嚟講咧，就係話佢嗰個性別形象嗰種顛覆性啦。即係我諗呢度大家如果你即係有心去研究林亞珍，其實你都可以做一個論文題目㗎。因為其實我諗啊，其實我哋嘅比較一個好熟悉學者樂峰咧，都有提到有一篇啊，佢都有研究呢個林亞珍形象，可以揾翻佢嗰本書其中一個 chapter，近排新出嘅本咧，都有講到林亞珍形象。我覺得個形象係有趣嘅，即係作為你睇翻蕭芳芳嗰個經歷嚟睇咧，更加係有趣。但係亦都擺翻落去，例如我哋話香港嗰個電影出現嘅男女性嗰個形象啊，佢係一個都好顛覆性嘅。同埋蕭芳芳，我覺得佢咧，即係佢都對香港電視界咧都幾大影響，因為咧佢其實
早一年咧，就係咪早幾年佢76年咧有套叫做跳灰啊。冇錯。咁咧佢就直情咧就影響到電視咧，又要兩個麗的無線咧，又要搞啲咩 CID 啊，即刻又要大丈夫啊咁樣係啦，真係要跟風啦咁樣。同埋跳灰係梁普智導演啦，咁呢套亦都被後嚟稱之為新浪潮嘅一個前奏啊。即係雖然新浪潮普遍認為78、79年啦，但係呢套76年嘅跳灰咧，即係普遍已經係例如好多係外景實景嘅拍攝啦，好多啲咁嘅鏡頭跟蹤住佢啲警匪嘅槍戰啊、追逐啊等等。咁呢套係已經好好，呢套係蕭芳芳主吹出嚟啦。咁當然我哋今天好印象深刻嘅跳灰就係嗰首問我係啦，幾多？咁呢個我諗大家會覺得深，所以我覺得蕭芳芳好有趣。其實佢由電影圈成名，但係去到70年代，佢其實喺對電視嘅影響又好大。咁甚至乎呢一個林亞珍形象亦都衍生出嚟咧，竟然拍咗3集嘅林亞珍，呢個都係一個真係好奇怪。咁呢分別啲3集就係林亞珍啦，第一集個名就叫做咁睇，我頭先我對出嚟呢張啦，就係陳家孫導演。咁啊，陳家孫係咪應該都要介紹下？係啦，因為佢頭先吳耀漢我哋都爭少少漏咗，因為其實有一套點知咁簡單啊，吳耀漢嗰個版咧都拍咗個電影版，叫做點止捉賊咁簡單。1977年。係啦，咁就早過林亞珍1年嘅，咁咧就兩套都係陳家孫導演。係啦，咁其實陳家孫我諗都要補充翻少少，我諗新一代真係唔係好認識。咁其實陳家孫咧，我今日特登去 research 翻近年咧，原來陳家孫因為移咗民去加拿大 Toronto 啦，佢形象同當年其實冇乜分別，都係個攣頭髮嘅，咁啊一個4眼嘅，咁佢本身係夾 band 啦，咁後期70年代入咗 TVB，咁做咗編劇啊等等，咁佢係呢個點止咁簡單嗰個節目。好似係咪阿苗可秀嘅哥哥啊？冇錯，係啦，咁所以咧，亦都係佢亦都係做編劇啊等等嘅啦，咁跟住，所以佢亦都改編一系列呢啲咧，去拍翻電影都係同嗰啲電視有啲關係嘅嘢。咁呢個點止捉賊咁簡單，其實好啦。咁而家79年呢個佢導演嘅林亞珍係另一套啦。咁呢個林亞珍咧，其實主要個班底咧就有鄧光榮喎，咁啊亦都有伊雷啦，咁啊跟住又有胡大為啊等等啦。咁而去到同一年咧，已經拍咗第2套啦，就係林亞珍老虎魚蝦蟹，呢個名都好騎咧。咁就呢個黃華琪導演。咁啊黃華琪又要提一提啦。黃華琪如果大家熟知比較早期嘅，就係佢係 RTHK 即係港台嘅，即係拍過嗰啲咩獅子山下就嗰批。咁當然如果比較近一啲認識嘅，佢都做過廣播處長啦咁樣。咁但係佢係做過導演嘅喺早期咁啊，拍呢個林亞珍。又係多數都係喜劇嘅，不過就一時都唔係好成功。其實就唔係好成功嘅，老實講一般嘅佢啲嘢。咁啊，即係即使獅子山下其實都係一般嘅，即係 compare with 方玉萍嚟計。咁啊，佢嘅呢個老虎魚蝦都係有伊雷，就冇鄧光榮咁啊，胡大為啊，咩戴志偉啊等等。嗰間又叫咩大馬公司，好得意，唔知關唔關馬來西亞事啊？但係咧，我又覺得嗰間公司應該同阿伊雷有關，因為監製咧叫伊柏倫，伊柏倫即係伊雷啦。咁啊，但第一個嗰套咧就應該同伊雷冇關嘅。鄧光榮嘅。係啦，咁到第3套就1982年啦，就隔咗幾年之後，其實嗰時已經嗰個節目都唔知，我懷疑都唔冇啦，冇做啦。咁啊，跟住到嘉禾自己就出咗一套咧，就八彩林亞珍。咁今天我諗係咪你都有隻碟俾大家可以 show 嘅啊？好似加上冇有啦，係啦，即係呢一個大家應該見過㗎啦，樂茂版呢一個。呢幾年都好多人講翻呢套戲啦，因為有呢個地產霸權嗰個影射。係啦，咁呢套係吳宇森導演啦，咁啊呢個嘉禾。咁呢套我諗除咗地產霸權，我覺得更加明顯就係後尾又真係就有佔領運動，即係好早嘅佔領運動，佢佔領咗隧道，咁好犀利嘅。當然我亦都好佩服佢咧，拍隧道咧就拍得真係都係廠景嚟㗎嘛。咁但係你會覺得都似模似樣喎，即係大家可以亦都係 compare 翻舊年《寒戰2》都拍咗套隧道，都係搭出嚟㗎。咁當然你可以高下立見啦。佢呢個玩出一個佔領運動，咁啊個個入邊打牌，跟住堵塞，有個又話大肚婆，又唔知生仔啊咩，以後都唔使俾隧道費定咩？跟住好似個個有好多訴求嘅，有咩同性戀合法。我聽羅文唱歌，跟住羅文真係出嚟。係啊，咁啊好似做 show 咁樣。呢一段我諗大家好深刻啦。當然亦都好多其實好誇張嘅嗰個霸權，好似係咪曹查理嗰啲嗰個咁啊？咩沙達集團咁樣啦。咁跟住又禁錮咗嗰個老人家，係咪啊？李明陽係啦，咁啊等等，咁亦都中間我記得有印象佢哋去示威抗議嗰個地方咧，就係德福花園嚟嘅。咁所以好多印象好深。咁呢套我諗大家比較容易睇，因為反而我想講翻早期嗰兩套。咁啊，你同我都睇咗嘅，咁你不如分享。第一集嘅林亞珍其實就唔係咁成功嘅，我覺得，即係又係似我哋之前講嗰幾套，又係真係 get 接 get 啦，類似都係。因為佢本來就係嚟自電視，都係電視劇咁樣改落嚟。咁就可以講係啦。咁啊頭先我哋講呢兩集都有阿胡大為，咁其實胡大為咧喺呢個電視版嘅
點知咁簡單咧？其實都有做下配角嗰啲。不過其實佢自己其實係剪接出身嘅，咁佢就係啦。咁咧就其實陳家孫嗰個第一集嘅林亞珍咧，我覺得嗰個即係整體就唔係咁成功啦。但係咧有啲細節位都可以大家即係討論下，幾得意嘅。有啲咧真係有啲get 位咧，即係好似都有啲幾創意嘅。即係例如咧就有個大佬啦，唔記得咩咧，即係喺呢個麗的電視劇大家姐入邊咧，成日做嗰個奸角嗰個，唔記得叫咩名。係咪肥肥哋嗰個？我有印象啫，都要諗大狂魔咁樣成日做。我知嗰個咧，咁就做呢林亞珍呢個大反派咧，咁咧就唔知有一林偉琪啊，林偉琪啊，係咁咧就講佢唔知有一段咧講佢唔知俾人攞咗一蒜石，咁咧就講佢嘅頭髮即係出煙咁啦。咁跟住咧，佢一走開咗咧，咁原來係佢啲工人喺度噴緊啲空氣清新劑啊咁樣呢咁嘅嘢。跟住咧就有因為咧呢套戲其實講林亞珍咧就其實故事都怪怪地嘅，咁就講伊雷嘅叔咧就係鮑漢林啦，咁就揾林亞珍咧就去佢屋企咁做咩咧？原來咧講伊雷咧就係即係有啲變地態咁咧，就想成日整蠱人啊！咁啊叫林亞珍嚟咧，俾佢整蠱咁搞下咧，又整咗一個啲黑社會，即係有啲唔知嘅糾紛啦咁啦，又走咗個李宗強呢個咁嘅烏龍幫辦出嚟咁樣。李宗強咧就以前就成日配石天嗰把聲嘅，咁係一個配音領班嚟㗎啦，咁樣係。都好難得有得演出幕前咁樣。係啦。咁呢套戲其實咧就嗰個影像方面都 OK 嘅，其實即係又有一場又係可以講係啦。咁呢套戲兩個大反派咧就係李家鼎咧，我哋而家鼎爺做啦。因為點知捉特咁簡單，又係佢做。咁呢套林亞珍佢係做一個叫做咩西門吹樹嘅後代，咩東門吹牛咁樣，好閪戇居呢啲咁嘅嘢啦，係啦咁咧就係呢個海報都見到林亞珍咧就踩住一個單車轆嘅，咁係做咩咧？原來咧就係李家鼎就本來佢就踩住架單車咁捉走咗佢咧，咁點知林亞珍咧就係好似呢個馬戲團嗰啲人咁咧，就即係一個單車轆咁樣就喺個馬路上面行咁都幾好笑，有啲都。但我諗佢同第二集嘅關係已經係另一個故事。都唔關事㗎，係伊雷係第二個人物嚟㗎，正常嘅。係啦，因為去到第二集嘅伊雷個名就叫大把貨。係大把貨。咁係啦，咁跟住仲有呢個胡大為咁樣，咩李當克咁樣。咁而我覺得呢個第二集個老虎魚蝦蟹咧，其實最主線就係主要就係講話伊雷同埋胡大為咁佢兩個咧就係根本上就係好似坐監咁出嚟就遇上林亞珍。咁林亞珍終於揾到工啦，就係呢個社會福利署咁做類似嗰啲社工，咁咧就要去好似轉介一啲即係佢哋出獄之後嗰啲服務咁樣。咁佢又叫做咩奶媽，其實都幾好笑嘅。咁當然整體嚟講咧，佢就唔算好鬆散。我覺得已經嘗試係真係有個完整故事。但係當然啦，都係粗糙㗎啦。當然唔係話咩啦。咁但係中間又牽涉到喺後期佢哋揾下工咧，就原來牽涉到去一間孤兒院咁樣，有個類似係啲即係拐賣嘅集團咁樣。咁個小朋友就汪偉啦，又係電視啦，又係關於因為呢個就係野孩子係香港電台嘅經典嘅。咁後期亦都拍咗好多嘅呢一啲咁嘅我哋話電影啦，即係例如呢個滑溪新藝城嗰堆係啦嘅創業作啦，咁都係比較出名嘅汪偉等等。咁所以呢套嘅老虎魚蝦蟹咧，咁後尾就其實都係啲好糾纏於即係佢同嗰個咩所謂嘅拐賣集團有關啦。咁我覺得中間嚟講，當然啦，亦都保留咗好多啲街景嘅。咁我都特登擺咗上 Facebook 啦，我都話。去街景咧見得到有啟德遊樂場，因為咁啱就係話阿汪偉就撇甩咗班人咁啊跑入去啟德遊樂場，即係今日新蒲崗附近度，咁入邊又玩下佢啲咁嘅咩類似摩天輪啊等等嘅嘢。咁我覺得依套嚟講係OK 嘅，即係個故事完整。即係相比我講相比翻例如我哋上一集講咩《亞武正傳》相比掛嗰啲就真係我覺得係完全 get 嚟嘅，多嘴街嗰啲真係 get 接嘅，即係好粗糙到不得了嘅。咁我哋講完依幾套林亞珍之後咧，咁我哋咧又講下另外一樣嘢。咁另外一樣咧，其實我哋上一集都講咗少少，就係話其實好多電視人咧，就忽然間咧就見到唔知係咪電影又好好勁咧，就走去拍下電影，不如咧就過下做老闆癮啊，過下做呢個監製癮、導演癮等等。咁上一集我哋都提過，例如阿炳門就呢個去大鄉里咁啊，或者李香琴都走去做監製。歡樂電影公司啊，係啦，咁佢都監製或者去導演咗幾套咁樣。咁而我哋都忽然間阿 William 你提翻起我啦，咁有一兩套其實都係同呢啲電視人有關啦。一套就係阿家燕與小田咁啊出翻嚟 TVB 做呢個，又嚟有新節目喎佢哋。
但係講緊70年代，佢哋喺呢個麗的嘅呢個家燕與小田就好受歡迎啦。但係佢咧佢犀利過開埋公司喎，真係即係你唔講我都唔知喎。係1978年啊，嗰套叫《狗咬狗骨》。咁啊，佢嗱我睇翻嗰個，因為我冇睇到片嘅，咁我睇到咧佢導演就叫薛家燕與黎小田合導嘅。咁啊演出咧就係佢兩個仲搭埋咧。就都係電視嘅，孟達同埋呢個苗軒仁，呢個我諗亦都係食翻佢哋嗰個紅豆沙係咪？唔係紅豆沙係阿夏雨嚟嘅，係咪夏雨？但我又唔知，但係我覺得佢有啲食翻嗰啲某啲嘢嘅電視。係啦，因為阿苗軒仁嗰陣時嗰個紅豆沙白飯魚都好出名係啦嗰陣時。係啦，咁我諗亦都有關嘅，因為佢嗰個都係一啲類似一啲盜寶啊，有啲嘢又搶，其實嗰啲情節係好類近嘅，我覺得，即係哪怕同林亞珍或者我哋其他。咁而另外一套咧都係同一年咧1978年嘅，就係呢個大搶特搶。哇！呢個都幾難揾翻嚟睇。呢套咧其實如果大家閣下有唔該通知一聲我哋都好想揾，無論劇照好乜嘢都好啊。呢個大搶特搶，第二個搶係一條腸嘅腸，sausage 嗰個腸。咁呢個咧嚇。聽個名咧就好騎呢啊！點解搶啲香腸咁啊？係咩嚟嘅咧？咁我個導演係李瑜好似都係 TVB 嘅。咁啊咁，但係咧嗰間公司嗱，我哋點解我哋電視唔係淨講李瑜咁簡單？間公司叫樂林電影公司。你知邊個做啊？咁啊，知唔知邊個老闆咧？嗰個樂林啊，當然係阿姐啦，汪阿姐啦，但係阿汪明荃。咁你估都估唔到，汪阿姐整係拍套喜劇叫大搶特搶。可能真係家變都。好紅啊嗰陣時，咁啊唔知點解呢個會拍到笑片咧？即係同佢嗰時早期都好嚴肅噶嘛，都唔識笑噶嘛，點會笑出嚟咧？呢套片除咗有阿汪阿姐，好似又有周聰啊，周聰、陳繼聰啊，都有幾多人又去做嘅一套。咁但係咧就好可惜啊，即係揾唔到翻嚟啊。咁所以而家閣下係有大搶特搶嘅片咧，我哋都多都要啊，大佬，即係我哋都想搶翻套片嚟睇咁嘅樣啦。咁而另外一個我諗都值得一提嘅就係嗰個武俠片。即係我覺得武俠片咧其實係同於嗰個電視係受歡迎，然後電影跟住咧喺70年代尾咧，忽然間都多拍嘅。即係我諗呢個係有關嘅。即係當然啦，我哋話電影部分其實武俠一直都有，即係我諗無粵語、國語都有。但係我會覺得，因為電視劇無論3個台都有拍武俠片啦，即係我哋都數好多無線又改編金庸或者古龍咁啊。而呢個佳視當然係最早嗰個先啦。最早個金庸啦。咁啊，我哋都記得咩李通明啊、咩羅樂林啊，即係嗰啲啦。咁啊，或者米雪啊，後期係白彪等等啦。咁跟住再後期嘅麗的啊，自己都自創一派咩天蠶變啊、天龍訣啊、暴風流啊咩，即係嗰啲黃英做編劇嘅，咁佢哋嗰班咁等等。沈正依啊嗰啲啊。咁嗰批，咁我覺得嗰批片其實係有影響到電影嘅。咁我諗下特別明顯嘅，因為我睇翻邵氏去到70年代尾、80年代頭，真係改編咗幾次金庸。當然印象中係唔好睇嘅，即係揾咗好似楚原叔去拍啲咩倚天啊，即係嗰啲嘢係啊，嗰批有好多嘅。咁啊喺後期少少都有咩楊過與小龍女啊，即係完全係食住嗰個電視嗰個熱潮。好似差唔多，有時好似聽到你哋講係點樣咧？即係絕代雙驕唔知做電視版啊，佢做緊大結局嗰陣時咧。咁啊，特登快啲上呢個絕代雙驕嘅電影版，即係傅聲嗰個，咁好似就咁樣爭下啲。其實係有嘅，即係好明顯嘅呢個咁啊，更加明顯一套嘅，直係天蠶變添。因為呢個麗的版天蠶變1979年，咁但係咧邵氏拍嘅天蠶變，佢拖到1983年。其實講真都歐地㗎啦，即係都隔幾年咁先至出呢個佢嘅天蠶變。咁啊，當然啦，亦都有啲咧，我諗唔係直接有關，但係我覺得都係某程度係嗰個熱潮嚟嘅，即係例如咧豪俠同埋名劍。因為我覺得佢例如揾到劉松仁啊，或者係秋官咧，即係我覺得好明顯咧，因為呢兩個特別都唔係話係喺呢個電影係好拍得好特別多，咁佢揾翻，我覺得都係延續翻嚟嘅電視劇，係嗰大俠形象，楚留香、陸小鳳嗰啲係。係啊，我覺得明顯嘅，即係你豪俠揾到阿劉松仁啊，名劍。我記得個 trailer 特登寫咩陸小鳳劉松仁咩豪氣干雲啫咩？係啊，特登要講翻陸小鳳嘅係。係啊，所以你會覺得點樣名劍揾翻阿秋官啊，或者揾翻徐少強後期點樣入到電影圈紅，都係靠佢拍好多呢啲武俠片。有啲都可能有套可能都關咩生死決都可能係啊，有㗎，都係劉松仁同埋程小東嘅一套啦。咁其實我覺得即係總之嗰班我哋話喺電視做好多大俠啊嗰啲，即係例如頭先我哋講話秋官啊、劉松仁啊、徐少強啊，即係嗰班其實係真係影響到佢哋會去到電影圈。因為其實你諗翻秋官早期語片都有做啦，嗰啲排骨秋或者再早期啲，我哋上一集講啲咩啼笑夫妻啊，即係嗰類都有。但係佢真係唔得㗎嘛，真係電視先至可以成名咁樣。係啊，咁到佢成名，跟住又翻嚟拍翻幾套呢啲，咁
我覺得係有關，同埋個味道都有啲似嘅，即係跟住講嗰啲古仔都有啲似古龍式嗰啲。即係雖然佢哋唔係 copy 古龍，但係你會諗翻名劍、豪俠，即係嗰類都會講啊，你最親近嗰個先害你嘅元兇啊，即係嗰啲其實咪就係古龍嗰類咁嘅套路咯。咁樣當然我哋亦都要睇一睇一套其實唔係武俠但係古裝片都係應該係同電視有關嘅，就係梁天來啊。即係伍偉國係嘛？咁呢個梁天來我印象好似係咪邵氏又好似拍過一個版嘅邵氏版嘅梁天來嘅。咁所以呢啲亦都係因為當然呢個電視受歡迎啦。當然呢個民間傳奇梗係好耐啦，大家都會熟知。所以你話即係數一數，我都數咗咁鬼多都係講緊呢一個關係。咁但係我諗其中一個更加大喺70年代後期係好重要嘅一個因素就係新浪潮。即係我諗呢一個諗大家都要睇一睇。呢個我諗一定冇得迴避。我哋講話電視點影響電影。咁William 有冇啲特別嘅心得想講呢個新浪潮？因為就係佢哋一班即係許鞍華、徐克啊，係啦，佢哋或者係嚴浩嗰啲啦，係啦，即係佢哋都係由呢個外國翻嚟啦，學成歸來啦，咁樣跟住就佢哋都好得意嘅，即係唔同嘅節目都有嘅。好似許鞍華又有拍過《奇趣錄》啦，嗰陣時叫做《總督奇趣錄》啦，咁就係盧遠主持嘅，咁就好似講一啲古靈精怪嘅一啲香港嘅奇聞啊，再加啲外國嘅片段。譚家明都有導演嘅，係啦。咁跟住徐克佢哋都有導演過家變啊，或者係呢啲小人物啊，係一啲咁樣嘅，或者街市嘅金刀情俠啦，徐克。即係我覺得其實嗰批我哋話喺外國，主要喺外國留過學翻嚟，其實嗰個年紀當時可能都係20零30歲左右，其實年紀都好普遍嗰班啦。係最主要早期，因為電視係最新興，佢哋最初入行都係電視先。咁所以頭先我哋講，例如 TVB 有阿 Ann 啦、許鞍華啦、嚴浩啦、譚家明啦、咩余允抗啦，咁編劇有舒淇啦，咩有咩岸西啦，跟住又有陳韻文啊、蔡繼昌等等。咁而呢個街市亦都有徐克，頭先我哋講金刀情俠啦，即係阿都姐都有份做嗰套啦。咁跟住港台電視部有方玉萍阿 Ann 嚴浩都有拍過。咁當然亦都有呢個麗的咁亦都有呢個麥當雄老蕭呢個燈神而家叫蕭若元黎大衛等等。文進嗰班鄭丹瑞都係啦。咁你上一次都訪問過啦，呢個鄭丹瑞都會講。哪怕仲有一個就 ICAC 啦，即係阿 Ann 佢哋都有拍過嘅等等。咁所以呢一啲咁嘅當時電視佢哋俾咗佢哋，所以我哋話點解而家我諗少用咗呢個 term，以前好中意形容電視台係一個咩少林寺啊、咩木人巷啊，即係咁樣嚟，因為佢哋呢一班就真係喺嗰度，即係我諗都打滾咗起碼有幾年。咁打滾完幾年，無論係拍劇集又好，或者係呢一個綜藝節目，好似你頭先咁講話嗰啲咩奇趣錄啊，即係嗰類咁嘅嘢，咁一路磨到去到78、79就開始出現嘅投身影壇啦。咁呢一個關係，我諗其實係一個都幾重要嘅一個影響咯。即係我諗係咯，我哋因為你好似呢幾年，我哋都有時都睇翻佢哋嗰陣時啲電視作品啊，真係好前衛啊，同埋真係嗰個喺電視都好少咁樣拍法，即係而家更加唔會。都好似嗰啲13啊、七女性啊，或者係啲 CID 啊嗰啲咧，即係嗰啲哇嗰個，即係嗰啲鏡頭咁幾凌厲，同埋啲剪接手法咧，即係而家嘅電視都好難會有啲咁樣嘅拍法。絕對唔掂啦，唔係嗰回事啦。因為嗰時我哋所謂嘅咩菲林組啦，因為佢哋真係用啲菲林去拍，主要強調就話走上街頭去拍攝呢一樣嘢。咁講求係要講真實啦，即係同過往我哋話揾 King Sir 梁天即係佢哋嗰啲咩玻璃動物園即係嗰啲咩改編外國名著劇場即係嗰兩係好唔同嘅，而係講啲咩慾望號街車即係嗰啲好唔同。佢哋要講夠寫實，所以好多時好多咩警匪嘅劇集或者好多嗰啲咩奇案咩10大奇案咩10大騙案等等。所以我諗呢一樣嘢其實真係好大唔同啦。咁所以我諗其實係對於電視嚟講，當然係有話好吸引啦。所以點解我哋頭先呢一集開頭都講話嗰個視頻係嗰時係咁蓬勃，大佬真係咁多正嘢，即係評都評唔切啦。我記得有一集哇好誇張，有一集係咩？係咪 CID 咧？即係佢有一個人有個血人嘅咁，跟住咧佢就一個長鏡頭咁一路咁影住佢一路跑，係咪？係冇錯啊，譚家明嗰陣。譚家明係啦，哇！而家邊度會俾你喺度即係冇俾你跑10幾秒冇對白，甚至係偷拍咁樣。咁哪怕我哋好津津樂道嘅譚家明77女性苗金鳳，即係佢話咩僅獻俾要高達咁樣，即係你夠唔夠膽？今天我哋話大台有咩節目夠唔夠膽無啦啦獻俾黑澤明，獻俾邊一個導演？係夠
為冇人夠膽去做。咁啊，仲要好大個字4個字咁樣樣，咁呢個係一個好大膽啦。甚至乎好似你頭先咁講，好多可能係冇對白啊，行來行去啊。好實驗性嘅真係全部都。係啊，但係當時真係好大膽。當然我哋都唔好話淨係讚晒佢哋，都要歸功翻班幕後。佢哋都可以即係俾佢哋咁樣玩法。係啊，即係班老細啦，即係例如周梁啦、周梁淑怡啦，或者其他例如即係呢個黃石照啦，即係麗的嗰邊啊等等。我諗呢一個係提供咗一個比較幾大嘅一個空間俾佢哋去玩呢一樣嘢，先至有咁即係我諗今天係好難咯，所以就變得到你會見得到嚇，即係變咗又話又愛回家，即係都回咗好多次咯，即係嗰類嘢。即係我諗呢樣嘢係好犀利，所以你會睇翻呢一個嘅影響。當然啦，我哋而家數下，其實新浪潮都就嚟快40年。咁即係話其實呢個題目呢個題目我哋唔敢講太多，因為呢個題目淨係講呢個題目，我諗都有排講。即係我諗又要玩幾集㗎啦。咁我哋都係簡單同大家講講，即係呢一個歷史背景，我諗都係要提到，即係我哋話70年代嗰個咁嘅即係電視點樣影響電影嗰個嘅關係比較大。所以點解我哋話去到78、79年新浪潮爆出嚟啦，然後咧哇真係好多即係風起雲湧，出現咗楓葉啊，跟住有後期烈火青春啊，咩空榜啊，即係係啊咩愛殺啊，即係嗰批一系列咁出嚟咧，其實就正正係佢哋磨練啊，磨嗰把劍磨咗幾年啦，咁終於出到嚟啦。咁所以我哋話呢一個70年代尾其實都係一個話即係風起雲湧嘅時間嚟咁樣樣。咁所以咧嗱，咁你會睇一翻咧，其實整個我哋講到咁多集，但係我哋咧其實都仲有好多嘢未講完嘅。我諗都要暫時喺呢度唞唞先。咁我哋咧下一集咧仲講，我諗應該要講到80年代啩。係啦，講住咁多先咁樣，拜拜。